所以喺度再一次歡迎大家出席肥口型心機症你不能忽視的隱形殺手講座。我係今日嘅大會司儀 Kelly， 大家好，再一次歡迎我哋現場咁多位觀眾啦，同埋網上邊嘅觀眾啦。近年我哋嘅市民對於心臟病認知咧，亦都逐漸增加。其中一種咧致命性相當之高嘅心臟病咧，就係肥口型心肌症。大家咧知道嘅應該咧已經了解咗唔少啦。而呢一個嘅症狀咧，亦都見得到咧，我哋每200至到500個人當中就有1個人會患病，而甚至乎咧係青壯年嘅人士咧，亦都有機會患上嘅。患者嘅左心室壁會增厚，導致到會有阻塞嘅情況出現。咁會見到咧，我哋嘅患者咧會出現心律失常、呼吸困難、心鳴、活動能力下降等等。咁而近20%嘅人士咧，亦都有機會會死於咧突發性心臟病。所以呢一個病症咧係絕不能見少㗎。咁而今次嘅講座咧，我哋好高興咧邀請到心臟科專科醫生為我哋講解病人患有肥口型心肌症嘅常見症狀，以及係治療選擇，從而減低患者去患心臟病猝死嘅風險，提升大家嘅生活素質。呢個時候，讓我哋掌聲有請心臟科專科醫生羅醫生，有請。咁多位早晨，咁啊好開心啊！今日第一日嚟到呢一個嘅關心我的心嘅地方嚇，咁啊同大家分享下有關呢一個嘅心臟病嘅問題。咁今日我哋嘅講題呢就係肥口型心肌病啦。咁呢一個呢就頭先Kelly 都講過啦，咁都係一個唔係罕有嘅病。咁其實呢就有啲人有呢，其實佢都未必知嘅，因為有啲人呢佢可能完全冇症狀，但係亦都有啲人呢佢有呢個病呢，佢對佢日常生活呢就好大影響，咁呢令到佢可能呢一個嘅即係除咗話行起路嚟有唔舒服啊，亦都有機會可以突然間猝死，咁令到咧就嗰個嘅可能嗰個即係一家咧就頓失個經濟嘅支柱都唔出奇。咁我哋今日咧就係可以大家一齊分享下啦。咁啊完咗之後，如果大家有啲咩問題，亦都可以即係發問。嗱咁咧心臟咧基本咧我哋咁大家知道啦嚇，主要咧就係嗰個嘅用嚟泵血啊，運行我哋個血液咧去所有身體其他器官嚇，我哋手手腳腳啊，我哋個腦啊嚇，嗰個腸啊等等嘅器官，咁啊令到我哋身體咧能夠正常發揮呢一個運作嘅。咁我哋心臟咧大家知，咁就嗰個嘅除咗我哋呢一個嘅。如果睇翻呢一個嘅熒光幕嗰度呢，就呢一個呢，就頭先講啦，就左心室嚇，咁咧隔離嗰個就右心室。咁呢兩個心室呢，主要就收縮嘅時候呢，就將啲血呢，就係泵去呢一個大動脈就運行全身嘅。咁啊右心室呢，就將啲血呢，泵去呢一個肺嗰度呢，進行呢個氣體交換啊，將啲唔乾淨嘅呢一個嘅即係啲二氧化碳就排走，然之後呢，喺肺嗰度呢，就吸翻嗰個氧氣呢，就入翻啲血。咁然之後啲血呢，就落翻去左邊個左心室。咁啊左心室咧就嗰個嘅嗰啲血咧就乾乾淨淨，充滿晒養分。然之後咧嗰個左心室咧就將啲血咧泵出呢條所謂大動脈咧，就運行呢個全身嘅啦。咁啊去頭啦，去我哋手啦，去腳啦嚇，肚內臟嘅器官。咁咧就嗰個嘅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一般所謂正常嗰個心臟結構。咁我哋咧嗰個嘅左心室咧個肌肉咧相對嚟講係厚啲，厚過右心室少少嘅啊，因為咧我哋嗰個嘅個所謂嗰個嘅即係嗰個叫做系統性嘅血壓咧，就比嗰個肺血壓咧係高啲，咁所以咧我由左心室咧需要大力啲嘅力度先能夠泵到血。咁我哋除咗個嘅心臟，除咗有肌肉之外咧，其實亦都有啲心瓣嚇。呢一個咧就係嗰個左心房同埋左心室，我哋叫二尖瓣。呢一個咧就肺動脈心瓣。啊，正常呢啲心瓣咧都會打開閂埋，打開閂埋嚇，咁啊確保咧心臟血液咧循單一個方向流動，就唔會流翻轉頭啊。咁如果啲心瓣運作上有問題咧，都有機會令到我哋心臟唔能夠正常咁樣去運作嘅。咁呢一個究竟乜嘢叫做係一個肥口型心肌病呢？其實肥口型心肌病呢，就係講咗呢，我哋呢一個嘅心臟嗰個嘅尤其是左心室呢，嗰個嘅肌肉嗰個厚度呢係唔正常啊，唔正常得嚟呢，嗰個嘅就會阻礙咗我哋正常嗰個心臟嘅正常嘅運作啊，令到個心臟唔能夠正常發揮泵佢嘅功能。嗱咁大家知啦，咁就嗰個嘅，如果我哋嗰個嘅身體有高血壓啊，咁其實咧我哋心臟咧自不然就要大力啲先能夠泵到血出嚟啊。咁就嗰個嘅，如果你個血壓越高咧，我哋正常個左心室個肌肉都會增厚嘅啊。咁或者咧，我哋如果呢個主大動脈心瓣有狹窄，
咁我哋個心臟咧，其實應該都要大力啲先能夠泵到血㗎嘛，係嘛？咁所以咧呢一啲咧，我哋有機會咧，亦都會導致嗰個所謂左心室心肌肥厚啊。咁但係呢一個咧就係因為其他嘅原因令到佢厚咗嘅。但係如果呢一個嘅肥厚型心肌病咧，佢就唔係話因為呢啲原因而導致個心臟肌肉增厚，係因為個遺傳嘅基因嘅問題啊。大部分都係遺傳嘅基因問題，影響咗個心臟肌肉咧一啲嘅組織。令到咧心臟肌肉組織係唔正常地自發咁樣去增厚啊。咁而好特別咧，就係佢呢啲嘅心臟肌肉嘅細胞嘅增厚咧，有陣時係局部性嘅，唔係話咁勻循嚇，周圍都係肥厚咗。咁啊局部性得嚟咧，有陣時咧，好衰唔衰影響咗咧我哋心臟泵血出嚟嗰啲嘅位置啊。咁變咗咧就阻礙咗咧嗰個心臟能夠泵出嗰個嘅去大動脈嘅血液啦。咁所以咧個病人咧就開始唔舒服啦。正正就係咁嘅原因咧，就出現啲病人嘅症狀啦。咁呢一個咧就係呢一個所謂肥厚型心肌病嘅特徵。咁就係嗰個心臟肌肉咧，就係嗰個嘅自己無端端係呢一個變厚咗。尤其是係唔勻循地變厚。有啲影響咗某啲地方特別緊要嘅。咁就嗰個嘅，咁有陣時就係因為呢個原因咧，就導致嗰個嘅病人症狀。但係咧，如果佢嗰個影響個肌肉肥厚嘅地方，唔係呢啲地方唔係呢啲嘅阻礙咗個心臟泵血出嚟嘅地方咧，咁就嗰個嘅病人嘅症狀可能就冇咁明顯噶咯喎。因為佢唔影響咗正常心臟泵血啊嘛。咁就嗰個咁，所以咧有啲病人咧頭先都講啦，佢可能有呢個病咧，自己都唔知嘅。因為佢感覺唔到嘛。但係當佢去到呢啲咁重要嘅位置嘅時候咧，嗰個嘅阻礙咗正常心臟泵血嘅功能咧，嗰個病人呢個症狀咧就好明顯啦。佢就識得去揾醫生睇啦。因為佢又唔舒服。咁我哋控唔控制得到？究竟邊啲病人佢影響咗下邊一部分嘅肌肉咧？我哋控制唔到嘅。佢亦都未必即係嗰個嘅即係預測得到嘅，或者咁講。咁就嗰個每個人嘅影響都唔同同埋個每個人咧個影響嘅嚴重性都唔同所以病咧亦都有嚴重同唔嚴重嘅即係之分或者對個病人有冇實質嘅影響係有分別嘅唔係個個人咧有呢個病咧嗰個嘅情況都係一模一樣咁所以我哋個處理嘅方法嗰個嘅即係都會有唔同啦。咁而呢一個病咧，咁其實就嗰個頭先講啦，咁就好多時同個遺傳基因有關咁咧就嗰個如果你問喂發病嘅比率有幾多其實常唔常見咧？咁一般研究咧就話大概500個人裏邊咧有一個啦咁所以嚟講其實都唔係罕有嘅喎咁你乘翻香港700萬人，咁你咪知道大概有幾多人可能有呢個病啦咁我哋咧就頭先講啦，肥厚型心肌病有唔同嘅種類啦咁就嗰個嘅，咁有一啲咧就係會有所謂阻塞性一啲咧就非阻塞性。咁所謂阻塞性咧就係講頭先咧我哋嗰個嘅，如果肥厚嘅肌肉啱啱就喺呢一個心臟泵血出去個大動脈嗰個嘅所謂出口位咧，咁咧就嗰個嘅就呢個就叫做阻塞性啦咁因為咧呢一度咧就係會阻礙咗心臟嗰個血液嗰個運行。令到咧心臟咧嗰啲血咧唔能夠泵出條大動脈，或者佢泵到，但係咧嗰個情況係受到障礙咁呢一個咧就叫阻塞性嘅肥厚型心肌病咁就嗰個嘅通常呢啲病人咧嘅症狀就比較明顯啦咁佢行起到嚟可能唔夠氣啦行得急行得快咧可能會好容易氣促或者甚至乎行得快就有啲心口翳心口痛嚴重嘅咧佢可能咧做嗰個會突然間暈低都唔出奇嘅咁呢一啲咧就係我哋阻塞性肥厚型心肌病常見嘅病徵咁比率咧大概就嗰個嘅就可能不同嘅地方有啲唔同你喺香港見嘅即係個比率同喺外國見嘅比率會有啲唔同有啲研究就話大概佔2/3咁但係呢個亦都地區性會有啲即係分別嘅咁另外有一啲咧就係嗰個所謂非阻塞性肥厚型心肌病。所謂非阻塞性肥厚型心肌病咧就係佢唔會話令到個心臟咧泵血出去嗰條大動脈出現呢一個受到障礙咁呢啲就叫非阻塞性。咁有陣時佢可能係因為呢度肥厚嗰個嘅幅度唔係太多，咁所以佢咪唔會阻礙到嗰個嘅即係心臟泵血出條大動脈咯。或者佢嗰個嘅肥厚嘅肌肉咧係處於嗰個所謂心臟嘅尖端嘅部位
咁就嗰個嘅，咁呢啲咧佢亦都唔會話阻塞到嗰個嘅心臟泵血去個大動脈嗰個嘅情況。咁所以咧我哋叫做非阻塞性嘅心肌病。咁呢一個咧都唔係罕有嘅，因為咧喺我哋亞洲人或者係呢一個東方人咧，其實咧影響咗心臟尖端嗰個肌肉咧，其實嗰個都常見嘅。咁呢啲咧，可能你真係唔做超聲波啊，唔做心電圖咧，就永遠都發覺唔到因為佢真係可能冇乜症狀咁呢一類咧，相對嚟講，我哋見佢猝死嘅風險亦都唔係咁常見咁所以咧，如果你係即係嗰個影響到心尖嗰啲咧，相對嚟講就唔需要太過擔心嘅即使你係患有呢一個嘅問題都好。咁就頭先講啦，咁就嗰個嘅遺傳因素其實佔一個好重要嘅比例啦，但係亦都你見到啦唔係100%都係因為個遺傳嘅喎有啲人咧嗰個嘅係根本上未必話屋企人都有呢個病咁就嗰個有嘅可能即係佔大概2%度咁所以咧唔係話個個哎呀屋企人有我一定有㗎啦，你個仔女一定係有事快啲一定要佢捉去睇醫生，唔一定咁但係咧我哋亦都唔可以忽視咁就嗰個嘅有啲原因咧，我哋即係有啲病人咧，我哋都唔知點解佢會有嘅家族又冇世世代代都係健健康康驗個遺傳基因，佢又冇揾唔到呢個基因嘅喎咁所以咧點解有陣時我哋都唔知咁所以咧你問嗰個嘅有陣時醫生，喂係咪一定係嗰個嘅遺傳影響？有陣時醫生未必能夠好確實咁答到你咁但係咧係某個即係大部分人裏邊咧就嗰個嘅即係基因嘅影響係有嘅。嗱咁呢一個咧就係我哋常見嗰個症狀啦咁常見症狀咧就頭先講咧，尤其是如果佢係有呢一個阻塞性嗰啲嘅問題咧，行起度嚟咧就會有陣時呢一個呼吸唔暢順你想行得快行得急，成日都好似唔夠氣咁咁就嗰個嘅一行快啲咧就可能條氣促咁佢要停低唞下先好啲嘅咁就嗰個或者咧行得快嘅時候咧，胸口就會有啲哽住翳住好似有啲所謂心絞痛嘅情況都唔出奇。點解因為佢泵血出嚟唔暢順啊嘛，泵血出嚟唔暢順嘅時候咧，佢變咗嗰啲血咧去心臟肌肉都會受到限制因為咧我哋啲血經過大動脈運行全身之餘咧，佢亦都會有一啲所謂冠心血管咧流翻啲血咧去俾個心臟肌肉但係如果你嗰個嘅泵出去個大動脈嗰啲血都唔夠嘅時候，你變相去心臟個肌肉嘅血管嗰個血流量咪少咯。係咪咁所以咧，你嗰個嘅心臟都唔夠血道㗎，心臟唔夠血道嘅時候，咪有機會有呢個心絞痛咯。典型咧就係行得快行得急嘅時候咧，心口就會好似有啲嘢壓住，好似有嚿石擲住，你要停低唞翻3-2分鐘先好啲咁呢啲咧都係我哋有機會喺呢個肥厚型心肌病出現嘅情況。同埋有啲人咧，喂，成日都覺得好似好容易攰想行得快行得急，自己都就好似都力不從心所以咧有陣時佢個哎呀死啦，係咪老咗咧？年紀大咗咧嗰個嘅體能差自己好似即係都唔可以行咁快，咁俾自己就住咗咁想成日都同人講，我都唔中意行快嘅行快我就覺得即係嗰個嘅唔好舒服，所以我平時都行得好慢。咁呢啲可能佢本身就係因為呢個病。所以限制咗佢個正常嘅活動能力唔係話佢真係老得咁快咁就嗰個有啲人佢真係以為自己係老咗，所以先至係咁，但係可能有機會係因為本身心臟有病咧，而令到佢個體能咧係自己嗰個嘅自己限制住唔想行快啲咁如果佢冇呢個病，可能佢就龍精虎猛行快啲都冇問題咯咁有陣時你自己唔知分辨唔到。咁嚴重嗰啲咧，佢可能會有機會咧就嗰個嘅心悸，因為佢有機會出現啲心律不正心跳唔正常、唔規律而可以譬如話我哋出現心房顫動呢啲，咁變咗呢個心成日都卜卜跳跳嗶哩嗶哩嚴重嘅咧有機會咧有陣時出現一啲突發性嘅心律不正，有機會可能令到個心臟咧會停頓，會呢一個啲血泵唔到出嚟咧，佢會呢一個突然間暈低嚴重嘅可能真係會猝死嘅再嚴重啲咧，有啲病人亦都有機會出現所謂心臟衰竭嘅症狀心臟衰竭可能大家知腳腫啦夜晚瞓覺時候咧打平瞓，可能條氣喘啦，因為佢可能嗰個肺部有啲肺水腫等等嘅情況咁就嗰個嘅呢啲都係我哋常見嗰個嘅所謂心肌肥厚症所出現嘅症狀。咁但係咧，如果你唔係屬於呢一個阻塞性嘅心肌肥厚症咧，呢啲嘅症狀咧可能就未必咁明顯啦或者甚至乎你未必會出現呢啲咁嘅症狀。所以有陣時咧，你唔透過呢個檢查咧，你係可能無法知道嘅。咁
除咗呢啲症狀之外，其實呢一個阻塞型心肌肥厚症或者呢啲心肌肥厚症，佢會唔會出現其他啲併發症呢？係會嘅啊！嗱，咁頭先講啦，除咗你個心臟唔能夠正常將啲血泵出條大動脈運行全身，出現頭先嘅症狀之外呢，佢亦都會有機會呢，其實會導致呢一個心律不正。咁其中一種常見呢，佢有機會導致呢一個所謂心房顫動，因為呢頭先我哋講咗啦。嗰個嘅心臟嘅下邊就係心室，上面就係心房。如果你嗰個心室心肌肥厚呢，你嗰啲血呢就有機會谷翻去個心房，令到心房會脹大啊。同埋咧，心房脹大嘅時候呢，出現個心房顫動呢個機會就高好多啊。當你出現心房顫動嘅時候呢，嗰個人呢個唔舒服嘅症狀呢就可能更加明顯啦啊。咁就嗰個嘅同埋呢個人亦都可能會有覺得個心跳唔舒服啊嚇，行起到嚟條氣可能更加速。咁呢一個呢就係我哋其中一種常見嘅所謂併發症啊，就出現呢一個嘅心律不正啊。咁而大家知啦，心房顫動咧，佢會增加中風嘅風險噶嘛啊。因為心房咧嗰個嘅喺心房顫動嘅時候咧，佢就唔能夠一下一下咁樣收縮泵血。心房咧嗰個嘅電流咧嗰陣時就好快同埋好亂啊，下下咧可能每分鐘超過300下以上。咁你心臟嗰個跳動300下以上，你佢點能夠正常一下一下收縮啫？咪得個震字咯，係嘛？得個震字嘅時候咧，個心房嘅血液咧唔得運行得暢順啦。咁所以咧喺心房嘅血液咧，好似呢一個嘅即係一潭死水咁喎。有陣時你如果講得俗啲嚇，咁變咗嚟講呢啲血塊咪好容易喺嗰個心房啲窿窿罅啊位凝固咯。咁凝固咗點啊？咁如果佢經過嗰啲大血管飛咗上腦嘅時候咧，咪塞住腦嗰啲血管咯。咁所以咧有啲心房顫動嘅病，佢咪會導致中風咯。啊，就係由於佢心房嘅血液運行得唔好，好容易形成啲血塊，跟住經過啲大血管衝咗上腦咧，就塞住咗腦嗰啲血管啦。啊，咁啊導致即時中風。咁呢啲通常咧就係嗰個嘅中風嘅程度咧係嚴重好多嘅。啊，咁就嗰個嘅咁，所以咧當有心房顫動嘅時候咧，嗰個嘅問題咧就一定即係比較嚴重，我哋都要好小心處理。咁就嗰個嘅，咁同埋咧就嗰個嘅亦都頭先講啦，會有機會有心臟衰竭嘅情況啦嚇。尤其是長時間嗰個嘅心肌肥厚咧，有啲病人咧，佢可能咧就真係心臟收縮嘅力度咧都會變差咗啊。咁啊變咗咧，佢本身咧就係個肥厚型心肌病啊。咁跟住後期咧就可能會嗰個心臟嗰個機能都會變差，咁變咗咧心臟就會慢慢咁擴張，導致一個所謂擴張型嘅心肌病都唔出奇。咁就嗰個亦都有機會咧。再嚴重啲咧，佢可以出現一啲所謂突發性嘅心室跳動過速或者心室纖顫啊。咁呢啲咧就唔同心房顫動啦。心房顫動講心房嗰個電流出現問題啊，咁就跳得太快。但係咧心室嗰個嘅跳動過速或者心室纖顫咧，就係嗰個嘅心臟下邊嗰部分嘅肌肉咧，嗰個嘅電流出現唔正常。咁呢啲咧就嗰個有機會就可以突然間猝死添啊。咁所以咧就嗰個嘅就更加即係問題大。咁所以咧，我哋有陣時就即係處理呢啲病咧，我哋除咗睇個病人有冇症狀之外咧，亦都要睇下有冇呢啲咁樣嘅即係嘅併發症嚇，或者佢出現呢啲嘅嗰個嘅併發症或者個猝死風險高唔高嚇？咁如果係高嘅話咧，我哋就嗰個嘅即係更加要小心去處理。嗱，咁我哋有咩方法可以知道個病人究竟有冇呢啲咁嘅病呢？嚇，咁其實呢，就嗰個嘅有陣時我哋都可以透過啲比較簡單嘅檢查呢，其實都可以即係知道嚇。咁啊最常見就係個心電圖啦。啊，咁啊大家知啊，心電圖係基本一個嘅心臟檢查嚇，你去做呢個即係身體檢查啊、body check 啊，好多時都會即係做咗呢一個嘅心電圖。咁而好多心電圖嘅即係蛛絲馬跡咧，其實都可以話俾佢聽咧，病人有冇呢啲所謂心肌肥厚症嘅啊？咁因為心電圖咧記錄到我哋嗰個嘅心臟嗰個嘅信號啊，亦可以除咗話俾佢聽有冇心律不正之外咧，亦都可以話到俾我哋聽咧個病人個心臟嘅肌肉有冇肥厚嘅跡象啊？咁就嗰個嘅，如果係有嘅，咁我哋就一定要再繼續用其他方法去核實佢係咪有呢個問題啦。嗱，咁喺呢個圖嗰個嘅熒光幕咧，左邊咧就係一個正常人嘅心電圖啊。咁你咧見到咧個心跳咧，我哋就叫好規則，同埋咧呢個心臟嗰啲嘅心電圖嘅電壓咧，我哋係有一個即係有一個嘅既定嘅標準嘅啊。咁而呢一個嘅即係如果呢啲嘅電壓佢超過一個既定嘅標準嘅時候，或者伴隨一啲唔正常嘅變化咧，我哋就知道個病人有冇呢個所謂心肌肥厚啦啊。咁呢一個咧通常就係第一個步驟咧，我哋去判斷個病人有冇呢一個嘅肥厚型心肌病啦。嗱，咁喺個熒光幕嘅右邊咧，就係一個典型肥厚型心肌病嘅病人嘅心電圖啦。你同左邊比較下，你見到已經係有明顯嘅分別啊。醫生一望落去咧，實知係有事㗎啦
咁就嗰個嘅，咁見到呢一個嘅右邊嘅心電圖呢，我哋就即係知道個病人一定係有問題好大部分呢就係有呢啲個所謂左心室心肌肥厚咁跟住呢，我哋下一個步驟呢，就要用個心臟超聲波去幫佢照清楚個心臟結構量度清楚個心臟肌肉嘅厚度，去知道究竟病人有冇呢個所謂肥厚型心肌病。咁呢一個嘅心電圖其實睇到啲咩呢？第一，佢嘅心跳都係規律嘅，不過呢個心臟嗰個嘅心電圖嘅電壓呢，我哋係完全係超過咗個標準，同埋呢一個電壓超過標準反映呢就係個心臟肌肉係有肥厚嘅現象，同埋呢伴隨住呢所謂嗰個 STT 波呢係唔正常嘅咁就嗰個同隔離嗰個呢係完全係兩回事咁呢就嗰個嘅大家當然未必識睇，咁但係起碼見到已經係分辨到係有唔妥啦咁我哋醫生呢就嗰個嘅即係知道究竟係乜嘢嘅原因導致。咁跟住我哋下一個步驟呢，通常都係用呢個所謂心臟超聲波心臟超聲波大家都聽得多，亦都可能曾經做過，就係用超聲波呢，好似人哋照肝照膽照 BB 咁，不過我哋就係照心臟咁呢就嗰個嘅放喺胸口上邊呢，我哋呢就嗰個嘅醫生就可以檢查呢，透過超聲波呢，就睇下究竟嗰個心臟嗰個嘅結構啦、個功能啦、心瓣運作啦，同埋量度清楚呢嗰個心臟肌肉嘅厚度同埋如果佢真係有心肌肥厚呢，係邊一個地方係有一個阻塞性定係呢個非阻塞性咁就嗰個有冇出現其他嗰啲心瓣嘅問題呢？我哋都可以睇得清清楚楚。同埋呢，如果係阻塞性嘅話呢，佢究竟阻塞到點係有一個輕微嘅阻塞定係一個嚴重嘅阻塞呢？我哋都可以判斷得到咁所以咧，超聲波呢係好緊要嘅咁就嗰個嘅咁而呢啲呢，就一定係要即係嗰個嘅做得多，同埋嗰個嘅有專業受訓先能夠清清楚楚掌握晒所有嘅資料。咁呢一個圖呢，就係我哋嗰個心臟超聲波一個嘅阻塞性心肌肥厚症嘅病人嗰個嘅即係典型嗰個嘅即係嘅結果。咁呢一度呢，就係我哋嘅左心房，呢度就左心室，呢條呢，就係個主大動脈呢度呢，嗰個就係嗰個二尖瓣，呢個就係個主大動脈心瓣啦。正常心臟呢收縮嘅時候呢，嗰個嘅啲左心室收縮嘅時候呢，就將啲血呢就經過呢條通道就運行去個大動脈。咁但係而家呢嗰個嘅即係心臟嗰個嘅呢一部分嗰個嘅所謂底部嘅肌肉呢，就係變厚咗咁所以呢，呢一個嘅即係通道嘅空間呢，就係嗰個嘅狹窄咗嘅。咁變咗嚟講呢，心臟你要泵啲血出去嘅時候呢，就經過呢一個嘅即係二尖瓣同埋呢一個嘅肌肉嗰個嘅通道呢，就唔夠啦，係嘛？唔夠嘅時候呢，嗰個心臟泵啲血出去就唔好啦咁所以呢，病人呢有陣時就容易氣喘行路唔夠氣啦就係咁樣嗰個嘅呢個結構出現問題而導致正常嗰個呢度嘅空間唔應該係咁樣咁如果我哋將個心臟做一個橫切面，呢度做一個嘅即係橫切面呢，我哋會見到呢，其實個心臟呢就好似個圓圈咁嘅呢個圓圈嘅肌肉呢，基本上應該正常人嚟講呢，就係一個嘅即係好勻循好似切菠蘿切一片菠蘿咁，嗰個菠蘿應該勻勻循循噶嘛，係嘛？唔會一啲地方厚啲，一啲地方薄啲噶嘛咁但係呢，我哋嗰個肥厚型心肌病呢，頭先講啦，個心臟肌肉呢係唔勻循地肥厚嘅好多時咁就同埋呢，有啲地方呢厚得比較多嘅好似呢度呢嗰個所謂膝間隔嗰個嘅即係肌肉嘅厚度呢係2.1 cm 嘅。但係咧，如果冇乜問題，對面嗰度咧，或者冇咁肥厚嘅地方係1.26 cm 咁就嗰個嘅差唔多即係 double 咁呢一個嘅即係唔勻循地嗰個嘅心肌肥厚咧，就係嗰個呢一個病嗰個典型嗰個嘅跡象咁就如果你係因為高血壓導致心臟肌肉肥厚，或者個主大動脈心瓣狹窄，所以令到成個心臟都肥厚嘅話咧，我哋量度出嚟嗰個肌肉嘅厚度咧，應該即使佢係肥厚咗，但係大家都差唔多。唔會話分差別咁大。呢一個呢，就係我哋頭先話啦，心臟超聲波可以評估到，當佢有呢一個心肌肥厚症嘅時候，究竟佢有幾影響嗰個心臟泵血出去個大動脈嗰個阻塞嘅程度呢？咁我哋超聲波就可以判斷到啦。因為呢，我哋超聲波呢可以透過血液嘅流通去量度到呢嗰個嘅所謂嗰個阻塞嗰個嚴重性。咁就嗰個正常人呢，如果我哋用超聲波去量度嗰個啲血去流出嘅大動脈呢，其實應該好暢順嘅冇任何呢個阻塞，冇乜所謂壓力嘅差距嘅當你如果偵測到有一個嘅壓力差距嘅時候呢，即係反映呢，如果嗰個嘅即係個
嗰個通道係狹窄咗啊。咁當然我哋要排除唔係嗰個心瓣本身狹窄啦嚇，因為啲心瓣狹窄咧個壓力差距都唔正常。但係如果你心瓣睇落去好靚嘅喎，打開得好暢順嘅喎，但係我依然係見到嗰個嘅嗰個通道有個壓力差距咧，即係話嗰個通道係狹窄。咁就嗰個嘅，咁點樣先叫嚴重呢？咁如果你嗰個嘅靜止狀態呢，個壓力差距都有35以上呢，已經係明顯嘅啦。咁如果你哇喺嗰個靜止狀態都有30幾呢，你行起路嚟呢，個心臟泵得更加強，泵得更加強嘅時候呢，個心臟咪練得更加犀利咯。個壓力差距更加緊要啦。咁就嗰個嘅，咁所以呢有啲人呢行起路嚟嘅時候呢，就更加唔舒服。咁我哋呢超聲波呢就可以評估到究竟嗰個嘅靜止狀態係點。同埋模擬佢，如果係嗰個嘅心臟負荷大，或者係有一個加壓嘅情況之下咧，嗰個嘅個阻塞嘅幅度有冇更加緊要啊？咁所以咧有陣時咧，我哋有一個嘅有機會咧，叫個病人咧靜止狀態，我哋去量度啦，跟住咧我哋會叫佢閉氣啊，閉氣咧好似谷大便屙唔出咁樣樣嚇，咁啊模擬佢喺嗰個嘅心臟負荷大嘅時候咧，個壓力差距係幾多啊？咁我哋咧可以評估得到咧，究竟佢嗰個嘅情況對佢嗰個日常生活有幾大影響。咁喺呢一個嘅右邊嗰幅圖咧，就係嗰個嘅我哋叫佢閉咗氣之後嗰個做嗰個壓力差距。呢一個咧就靜止狀態嘅時候，喺兩個嘅唔同嘅情況咧，壓力差距都係一個顯著嘅變化。本來咧靜止狀態個壓力差距都有60度，都係相當之嚴重㗎啦。咁就嗰個嘅，但係咧閉完氣之後咧仲犀利，去到114啊。咁所以咧呢一啲嘅病人咧嗰個症狀就更加明顯。咁所以咧佢行起路嚟咧行冇幾遠咧已經覺得氣促唔可以行得太快，做運動更加唔使旨意啦。上樓梯咧可能即係上幾級佢都話得唔掂噶啦，要停噶啦。咁呢一個咧就對佢日常生活咧就好大影響。咁但係有陣時咧，我哋超聲波咧就未必能夠一定睇得好清楚嘅，因為咧超聲波大家知啦，我哋個探頭頭先咧就放喺個心臟嗰個即係胸前嗰度但係如果有啲人咧比較肥嘅或者咧個肺曾經做嗰啲手術嘅或者咧食好多煙嘅有肺氣腫嘅慢性支氣管擴張咧，咁呢啲咧佢有一個嘅即係我哋嘅超聲波嗰個穿透度可能就冇咁好個影像未必睇得好清楚。有陣時咧，我哋就可能要做一個所謂經食道嘅超聲波經食道超聲波好似人哋照胃鏡咁，將嗰個超聲波探頭咧放喺食道後邊，咁咧距離個心臟就會近好多，就冇話受到呢一個嘅，譬如話個肥胖啦或者個肺嗰個嘅問題咧，就阻隔住嗰個影像嘅清晰度。咁我哋咧就一個掌握個數據同埋個影像咧，就變咗係呢一個就會理想好多。咁但係一般嚟講就未必一定個個需要。好多時咧就嗰個大家聽到而家好多即係咩心臟磁力共振嗰個電腦掃描CT 係嘛咁好多時咧我哋心臟咧可能會用 CT 係去照血管。咁其實咧呢啲嘅影像嗰個嘅方式咧都可以俾我哋去幫助診斷呢啲病人有冇心肌肥厚症好似呢個病人咁咧，我哋正咧就係做咗一個電腦掃描佢點解要做電腦掃描就係咧醫生咧話佢行路好容易氣促心口唔舒服。驚佢嘅心臟血管有事咁咧，所以咧就大家知啦。喂，而家照心臟血管好多時咪用 CT 電腦掃描帶顯影劑將嗰3條血管顯現出嚟咁咧照咗出嚟咧，血管又冇事嘅喎，條血管都好暢通嘅喎。咁就有一個嘅，咁醫生話你冇冠心病喎，點解唔應該有咁行路氣促㗎？咁就有一個就當咗佢冇嘢咁跟住咧，我哋後尾佢又睇我哋嘅時候咧，發覺我哋再睇翻片咧，喂，其實你呢一個心臟肌肉嗰個厚度咧，係好唔正常地增厚咗咁就有一個嘅。如果你睇翻其他嘅地方嘅心臟肌肉厚度咧，係薄切切嘅，嚟到呢度肥嘟嘟嘅咁就有一個嘅。咁同埋咧呢一度咧，正就係頭先我俾你睇嘅超聲波嗰個心臟咧泵血出去大動脈嗰個下邊嘅出口位啊嘛咁呢一個咧就係個大動脈心瓣，呢個就頭先話嗰個二尖瓣嘅位置。咁你見到呢個出口位俾呢嚿肥嘟嘟嘅肌肉阻住咗。咁啲血梗係泵唔到出去啦，泵唔到出去嘅時候，你想行得快嘅時候，你自不然唔夠氣唔夠力啦，係嘛？咁所以咧，一睇呢個圖咧，其實就好清楚知道佢係有一個所謂肥厚型心肌病就所以解釋得到咧點解佢即使血管冇事，原來佢都可以即係行到氣喘心口翳痛啦。睇翻左邊呢幅圖咧，就係一個正常人嗰個嘅影像嗰個角度同呢一個咧基本上就係一致嘅呢個就係正常人嗰個嘅結構，你見到咧呢個就係左心室，呢個就係左心房，呢個就係二尖瓣，呢個就係主大動脈，呢個主大動脈心瓣。你見到呢部分嘅肌肉咧，同下邊咧唔會話相差太遠嘅
係咪啊？咁就嗰個正常心臟肌肉，大家基本上都係即係差唔多嘅。咁就嗰個嘅，咁變咗嚟講呢度嘅空間啊係好闊落噶嘛，條路好暢通嘅。咁所以咧佢心臟泵即係收縮嘅時候泵啲血咧，佢就呢個嘅位置咧就唔會話受到咩阻礙啦。咁你可以想象得到，喂呢度個肌肉咁肥嘟嘟，你個心臟再收縮嘅時候，成個人揸埋個拳頭嘅時候，呢度嗰個嘅空間咪好窄咯，所以啲血泵唔到出去，就咁睇個圖已經好容易理解得到啦。咁有陣時咧，就嗰個嘅即係我哋做心臟檢查，大家都即係其中一樣嘢都好熟悉啊，或者聽得好多就係跑步機啦，係嘛啊？咁咧跑步機咧，一般嚟講，我哋喺肥厚型心肌病嘅病人咧，我哋未必會去做嘅啊，或者咧以往傳統咧，我哋覺得呢啲嘅病人咧都唔適合用跑步機去做咩測試啊，因為有機會咧佢嗰個尤其是佢阻塞性嗰啲咧，佢一做跑步機佢跑步嘅時候咧，驚佢嗰個嘅突然間暈低啊，或者有風險啊，咁就嗰個尤其是之前醫生係唔知佢有呢個病啊，叫佢死跑爛跑，喂唔得啊！你跑快啲，未到目標啊嚇！咁咧越谷佢咧就越容易出事。咁但係有陣時咧，我哋知道個病人有呢啲情況，或者佢即使未知，但係有醫生喺在場監察住去做咧，有陣時都係安全嘅。咁就有一個病人就係正頭先嗰個啦。咁就嗰個嘅佢咧之前照過嗰個嗰啲嘅心臟血管冇事，嗰陣時咧唔知道佢係呢個肥厚型心肌病。咁佢嚟睇我呢，咁我懷疑佢，喂，你會唔會係嗰啲所謂嗰個微絲血管功能失調啊？咁就嗰個呢啲都有機會，你行得急行得快嘅時候，胸口唔舒服，尤其是女性呢特別多。咁佢又50零歲又未退休嚇，咁就嗰個嘅。咁我哋有陣時呢都想睇下佢會唔會係呢個所謂微絲血管功能唔好，所以呢導致佢行起到嚟心口唔舒服。咁嗰陣時呢，我唔知道佢有呢個病嚇，佢個靜態心電圖亦都唔係話即係好明顯話係唔正常。咁佢之前幾年前亦都喺其他地方做過超聲波，話冇嘢嘅喎嚇，咁就咁咪好咯，做個跑步機睇睇啦。咁點知跑嘅時候咧，佢行咗呢一個3分零4分鐘咧，已經話唔舒服啦。咁啊心電圖真係有唔正常嘅變化喎啊！咁就有一啲所謂心肌供血不足嘅現象，同埋咧最得人驚咧就係佢做運動嘅時候咧，點解個血壓會好似越嚟越低嘅啊？正常人嗰個做運動嘅時候血壓應該越嚟越高㗎嘛，係嘛？咁就呢個係一個正常嘅現象。當你做運動嘅時候，你見到嗰個嘅血壓越嚟越低咧，咁就嗰個嘅就一定係唔好嘢㗎啦。咁就一定係心臟有事咁就嗰個或者心臟功能唔好，咁咧就嗰個嘅咁，我哋喺見到一個咁嘅情況之下咧，咁就嗰個佢亦都有明顯平時嘅唔舒服咧，OK 得啦，夠啦，停啦咁咧嗰個嘅情況咧就慢慢舒緩咁咧就嗰個咁你喺呢啲即係監察住嘅情況之下做，有陣時都係安全嘅但係我哋就都唔係話個個都咁做，當然亦都有啲人咧，我哋有陣時可能即係知道佢有呢個病，我哋判斷佢對佢日常生活幾大影響咁有陣時咧，我哋都會客觀地咧去做一啲嘅檢查去睇，咁但係就要小心啦咁後尾我就頭先嗰個病人就係嗰個做咗呢個檢查，咁跟住咧發覺唔係好對版咁跟住咧再睇翻佢以前嘅電腦掃描，咁就嗰個嘅發覺，點解咁樣嘅咧咁就嗰個嘅跟住再幫佢再做一次超聲波，咁先至能夠即係確診佢有呢個肥厚型心肌病咁所以有陣時嚟講咧，有啲病人咧，佢係有呢個病咧，未必話第一次檢查一定可以即係 check 得到有陣時可能真係要再臨床再評估再或者係翻查其他嘅記錄去再睇咁頭先講啦，嗱呢啲病咧亦都有機會係基因遺傳啦，同基因有關咁亦都所以咧有啲即係國際嘅建議，你都可以做一啲所謂基因測試。咁基因測試咧以前咧喺我哋嗰個嘅即係啱啱出嚟做醫生30年前咧都未必話即係咁普遍咁就嗰個嘅咁，但係咧即係科技越嚟越進步而家基因測試咧就嗰個嘅亦都即係普及咗有一啲即係呢一個嘅化驗室咧，佢都可以好全面咁樣去做一啲基因測試，去睇一啲譬如話呢一個嘅成好多種嘅心臟病嗰啲基因，佢都一次過測咁費用亦都唔算話好貴可能7000幾蚊都可以做到。咁包括咗即係除咗呢啲心肌肥厚症之外或者一啲心律不正或者係其他嗰啲遺傳嘅心臟病，佢都可以一次過 check 嘅。咁但係咧，亦都唔係話個個一 check 咧有呢個病咧，佢一定揾到一啲唔正常基因嘅咁所以咧，你唔好諗住你一驗咧，一定係知道邊一種基因。但係當你揾到，如果你真係知道係邊種基因咧，咁有陣時咧，你就可以即係嗰個嘅即係針對性，即係你屋企人去睇下有冇嗰種基因啦咁就喺外國咧，亦都建議咧，即係可以考慮去做呢啲咁嘅基因測試但係香港咧，其實喺政府醫院就絕對應該就唔普及嘅
咁啊，私家咧就嗰個嘅，亦都唔係話個個醫生都會叫個病人去驗，因為有陣時你驗咗可能都揾唔到咁啊，病人又揾唔到，又要嘥咗幾千蚊咁，跟住有陣時又即係唔係好開心咁樣。咁但係呢一個就唔係話醫生嘅問題，亦都唔係化驗室嘅問題係呢個病本身係有啲人咁。咁如果你有呢個病啦，咁就嗰個嘅亦都有機會家族遺傳啦咁如果你揾到你係有個基因，咁你嗰啲下一代或者你啲仔仔女女啊兄弟姊妹都相對驗咗又係有呢個基因，咁佢哋就知道佢有呢個第時出現呢個病嘅機會就高啲啦。咁有呢一個基因嘅時候呢，咁佢哋可能就要定期去做啲檢查咯。但係如果你冇驗呢個基因，你又唔知佢哋有冇，咁有陣時我哋點知啊？唔知㗎，真係睇唔出㗎，因為個高矮肥瘦嗰啲平時可能冇嘢㗎，可能佢本身又唔係做開運動，或者平時都行得好慢嘅，成日都坐車嘅，車出入嘅，有司機嘅，佢都唔做運動嘅，咁變咗嚟講，佢可能平時就冇任何症狀咁當然你唔想佢猝死先知㗎嘛，係嘛？咁但係我哋呢，就嗰個嘅就可以透過啲嘅基本嘅心臟檢查就可以知道佢有冇呢個病咯。頭先講啦，最基本就可以做個心電圖同埋超聲波咁所以呢，我哋嗰個嘅即係亦都有啲國際嘅建議呢。如果你診斷咗係有呢個心肌肥厚症呢，你嗰個仔仔女女呢，理論上呢就最好叫佢哋呢一個嘅即係去照一照咁係咪一出世照啊？咁又唔係嗱，喺香港呢，就冇一個嘅即係所謂標準嗰個嘅建議嘅或者一個規定嘅，所以去政府呢。我諗就嗰個嘅政府亦都未必會幫你啲屋企人去照噶啦，佢會叫你出去照咁就嗰個，如果你睇翻嗰個嘅喺美國嘅建議呢，佢嗰個嘅建議就咁嘅。咁咧，如果你係診斷咗有呢個病呢，你仔仔女女大概12歲到啦，就應該去要檢查咁咧就嗰個嘅，如果你今次照咗冇事嘅，咁可能就1至3年裏邊呢，就要再復檢咁就嗰個嘅直至到佢成年啦當你成年之後呢，咁就可能即係嗰個每5年呢就照一次去睇下究竟有冇呢個情況咁就嗰個，但係去到幾多歲就唔使再照呢，就冇一個好規則嘅定論。不過呢，當你去到即係中年打後，你都冇嘅話呢，你再之後演變有呢個病嘅機會嘅，相對嚟講就唔係咁高因為好多時呢，呢啲咁樣嘅情況呢，你中年開始即係嗰個嘅好多時都有就有㗎啦根據我哋嗰個嘅即係以往嘅經驗咁就嗰個，但係呢一個就暫時冇一個嘅既定嘅標準啦咁但係就嗰個嘅最根本一樣嘢就係，當你或者你屋企人係診斷有呢個病呢，直係親屬呢，應該係要檢查一下就會好啲因為你唔知道佢哋有冇有陣時有都唔知嘅。尤其是呢，如果話喂係我阿爸以前就係突然間猝死跟住我阿叔又係突然間猝死我而家又驗咗呢個病，咁你肯定即係個家族遺傳機會好高啦。咁所以你啲仔仔女女唔可以再話即係自己冇咩症狀就唔去理如果唔係呢，出事呢就可以好大件事。咁因為咧就你趁早去知道咧，其實係有得醫噶嘛有啲嘢可以避免到啊嘛咁同埋咧就嗰個避免係一啲嚴重嘅後果啊嘛如果你診斷到其實對佢嚟講冇咩影響嘅，咁啊冇乜所謂啦，你唔知都冇乜所謂啦，係嘛？但係如果唔係呢個病有啲嚴重嘅後果喎，同埋有機會有得醫嘅喎，咁我哋咪應該要早啲知咯咁就嗰個就唔好錯過咗呢一個嘅即係趁早嗰個嘅即係治療嗰個嘅機會。嗱，咁我哋講咗咁多呢一個嘅呢個病有關嘅症狀啦，咩後遺症同埋有啲咩方法可以診斷呢個病，咁點醫有啲乜嘢嘅治療嘅方案呢？嗱，咁基本上呢，就嗰個治療方案就嗰個嘅即係可以分為呢一個藥物治療同埋手術治療兩大類咁就嗰個當然啦，如果佢平時真係嗰個阻塞型心肌肥厚症嗰個做運動嘅時候對佢都好大影響，咁我哋亦都要同佢講清楚，你太過劇烈嘅運動就應該唔好做啦尤其是你呢一個跑馬拉松唔好啦同人呢一個即係成日呢一個嘅球類嘅競賽活動呢一個嘅籃球比賽呢一個嘅足球比賽嗰啲呢，有啲一個嘅即係嚴重嘅肥厚型心肌病嘅病人呢，尤其是阻塞型嗰啲就最好唔好啦如果唔係呢，你喺劇烈運動之後呢，有機會即係引起呢一個猝死嘅可能。咁如果你嗰個嘅喺呢個尤其是阻塞型心肌病又有相關嘅症狀嘅時候呢，我哋一定要去醫嘅因為呢治療呢其實可以減輕佢個症狀令到佢生活得好啲，行起路嚟條氣舒服啲，唔會話再咁容易氣喘，同埋心口成日揦住翳住。同埋呢，如果佢有心律不正、有心房顫動呢，佢嗰個嘅
心跳咧亦都唔會有咁唔舒服，亦都可以減低佢中風啊，咁就一個減低佢猝死嘅機會。咁所以咧，我哋係需要醫嘅啊。當佢有症狀嘅時候，冇症狀咧就可以繼續觀察啊，因為有一啲非阻塞性噶嘛。佢又冇心律不正啊，咁就嗰個佢又冇話心跳、心律不正嘅問題，咁嗰啲我哋咪觀察咯，唔係話個個有呢個病我哋一定要食藥啊、做手術嘅啊，係某一部分啊，尤其是阻塞型心肌肥厚症啊有相關症狀嘅嗰啲，我哋就要醫啦。咁醫咧，我哋就嗰個嘅最好咪藥物治療啦，係嘛？咁就嗰個有藥食嘅，咁就嗰個食得又相安無事，日常生活改善到嚇，佢可以正常翻工啊，正常行路咁冇問題㗎，係嘛？唔係個個一驗到有就要佢捉佢做手術嘅。咁我哋咧就嗰個嘅呢啲藥物咧就可以減輕嗰個嘅心臟嘅負荷嚇，減輕嗰個心臟收縮嗰個嘅力度，等到咧嗰啲血咧能夠比較暢順啲泵出嚟大動脈。同埋咧個心跳咧亦都唔會咁快。呢啲病人如果個心跳平時都快，啊即使唔係佢有心房顫動、心律不正喎，嚇平時咧都係緊張底㗎啦，嚇嗰個幾喐啲就嗰個心跳咧都80-90下嗰啲咧，咁有陣時佢行起到嚟咧心跳就更加快，咁嗰啲咧個症狀更加明顯。咁所以咧我哋有陣時咧我都會用啲藥物咧，令到希望佢平時個心跳咧唔會跳得咁急促。啊，平時如果係個靜止狀態50-60下嗰度最好啊，咁就你行得快嘅時候咧，佢都唔會快得咁離譜啊。咁個症狀相對嚟講就冇咁嚴重，同埋嗰啲藥物咧，亦都會令到個心臟嗰啲嘅細胞嘅肌肉個收縮嘅強度冇咁強，變咗嚟講咧嗰個對嗰個血液咧運行出去大動脈嗰個阻塞嘅幅度咧都冇咁緊要。咁呢啲咧就係我哋藥物嗰個治療嗰個嘅基本嗰個原理。咁常用嗰個嘅藥物咧，一般嚟講咧，我哋就嗰個嘅即係有幾大類啦嚇。咁就嗰個嘅有一啲咧就叫 beta blocker 嚇，即係嗰個 beta 受體嗰個抑制劑或者阻斷劑啦。咁另外一啲咧就所謂鈣離子嗰個通道嘅阻斷劑或者係calcium channel blocker。個原理就同頭先所講嘅基本上一致啊。咁就嗰個嘅有啲病人嚟講就嗰個邊一類係適合啲或者效果好啲，有陣時要試過先知啊。咁就一般嚟講咧，呢一啲嘅藥物咧，其實都係一啲我哋好常用嘅心臟科嘅藥物。有陣時可能用嚟醫血壓高啦，亦都有啲人可以用嚟醫呢個心律不正啦嚇。咁就嗰個嘅咁，我哋嗰個嘅即係用咗好多年嘅，基本上嗰個安全性其實都係好好。咁就嗰個，只不過有啲人如果佢本身血壓都偏低嘅嚇，有陣時呢啲藥物因為佢都會降血壓嚇，咁所以有陣時佢本身血壓低嗰啲嘅人咧，可能佢食咗之後咧，可能見有陣時頭暈暈啦，或者血壓偏低啊、手腳冰凍啊都唔出奇嚇。咁或者佢本身靜止狀態心跳都係偏慢嘅啊。咁咧你因為呢啲藥咧，亦都會減慢個心跳啊嘛。咁如果係靜止狀態心臟偏慢嘅時候，佢食咗之後咪更加慢咯，更加慢可能佢又未必受得到啦嚇。更加話哎呀好食咗之後好頭暈啊，或者想行路嘅時候更加冇氣冇力，咁呢啲佢就未必受得到啊。咁就嗰個嘅，如果唔係咧，絕大部分人嘅病人咧，我哋都會嘗試用呢啲藥物去幫佢睇下可唔可以控制得到，控制得到又受得到，咁咪最好咯啊。咁就嗰個呢啲藥物亦都唔貴啊。咁就嗰個治療嘅成效，亦都係好多年嘅即係研究或者係臨床經驗話俾佢聽都係有效。但係亦都當然啦，唔係個個都有效啊。有啲病人可能嗰個嘅成效都唔係話咁理想。咁另外仲有一啲咧，我哋所謂嗰個即係鈉離子通道抑制劑啊。不過呢一類咧，相對嚟講，我哋就即係而家咁越嚟越少用嘅啊。咁就嗰個嘅，咁佢哋嗰個作用都係同頭先嗰兩大類即係相類似。咁有啲病人咧，即係明顯有啲所謂心臟衰竭啊嚇，或者行路氣喘啊、肺有啲即係水腫或者甚至係腳腫嗰啲嘅病人咧，我哋好多時咧都可能要附加啲所謂利尿劑去幫佢舒緩個症狀啊。咁就嗰個嘅，咁呢啲利尿劑就唔係直接減慢嗰個心跳或者減少嗰個心臟收縮個強度啊，令到嗰個啲血液咧流通得暢順啲啊。咁就嗰個嘅主要咧就係當個病人有啲所謂心臟衰竭嘅現象咧，或者個症狀咧，我哋就好多時就會配合呢一個嘅利尿劑去處理。咁而最近年咧就嗰個嘅喺呢一個治療阻塞性心肌肥厚症咧有一個好大嘅突破啊，就係口服藥方面咧就多咗呢一個所謂心肌球蛋白抑制劑啊。呢個心肌球蛋白抑制劑咧就係針對性咧，就係嗰個嘅呢個病嗰個根源啊，令到咧嗰個嘅心臟嘅肌肉咧嗰個嘅心肌球蛋白咧就嗰個嘅即係壓抑咗啊，等到佢哋咧嗰個嘅心臟嗰個阻塞嘅幅度咧係減少啊，令到個病人嘅症狀係明顯改善啊，效果咧比以往傳統嘅藥物咧一般嚟講好好多。咁所以咧，當佢以往食住傳統嘅藥物都成效唔大嘅時候咧，
而佢嗰個心臟嗰個嘅收縮功能嘅射血指數係合格嘅話呢，我哋就可以考慮用呢啲藥物去治療。咁就嗰個嘅好多時嗰個嘅成效係好顯著嘅。咁就嗰個病人嗰個嘅症狀改善嗰個幅度呢係比較理想好多。咁就嗰個嘅以往，如果我哋未有呢隻藥嘅時候呢，咁就嗰個嘅病人食住頭先傳統嗰啲嘅 beta 受體抑制劑啊、鈣離子通道抑制劑啊嗰啲都冇乜幫助嘅時候呢，我哋就冇辦法啦，就要做手術啦。咁就嗰個因為藥物唔掂，咁我哋咪考慮要做手術咯。好彩呢個病呢都有手術可以做。咁而成功做咗手術嗰啲人呢，其實嗰個嘅症狀改善咧，通常咧就好好多嘅。咁手術咧就嗰個嘅分開兩大類，一般嚟講，咁就嗰個其中一種咧就係嗰個嘅傳統嘅開胸嘅手術。就將咧肥嘟嘟嗰部分嘅心臟肌肉咧，就係嗰個嘅用刀，即係用手術刀咧就切走咗佢。咁就削咗走一啲太過肥厚嘅肌肉，咁咪令到嗰個嘅通道咪暢順咗咯。咁變咗嚟講咧，做完手術之後，病人行起路嚟咧，條氣就暢順好多啦。咁就嗰個嘅，咁呢個咧就係嗰個傳統個開胸嗰個嘅即係嘅手術。咁跟住咧就嗰個嘅即係亦都另外後尾研發咗一啲微創嘅手術。微創手術咧就唔需要開胸啦，唔需要呢一個嘅即係令到嗰個嘅即係劏開個心，將嗰個肌肉係揾刀削走佢。咁咧我哋就好似通波仔咁，微創經過啲導管咧，就將一啲嘅導管咧放到去心臟嗰啲血管嗰度。咁然之後咧，我哋就揾下邊一條血管就供血俾肥嘟嘟嗰部分嘅心臟肌肉。咁然之後咧，就用一啲所謂酒精，就將嗰部分嘅肌肉咧，就係呢一個嘅，即係令到佢壞死咗佢。咁就透過嗰條血管供血俾嗰部分肌肉噶嘛。咁如果你將嗰條血管咧用啲酒精咧係注射入去咧，咁嗰部分肌肉咪冇血到咧。嗰啲酒精就令到嗰部分肥嘟嘟嘅肌肉壞死啦。咁變咗嚟講咧，我哋亦都可以達至咧同做手術嗰個嘅即係效果係差唔多。咁就嗰個嘅，咁呢啲咧就係嗰個嘅我哋即係主要嗰兩大類嗰個手術嘅治療方案。咁有傳統開胸，亦都有呢個微創嗰個嘅所謂酒精嗰個消融術。咁當有一啲人咧，如果佢係嗰個嘅即係猝死嘅風險好大嘅，頭先都講咧，因為佢有機會心室顫動啊、心室跳動過速咁呢啲有機會會猝死嘅。咁尤其是咧啲病人咧，哇真係出現過，跟住救得翻。咁呢啲咧，我哋就需要裝一個所謂除顫器嘅。大家知道除顫器係咩啦？聽得多啦嚇。咁就係預防猝死其中一個主要嗰個儀器嘅裝置。咁咧，我哋透過呢一個嘅微創啦嚇，將啲電線放去心臟嗰度，另一個即係電線嘅末端咧，就駁個所謂除顫器，好似一個細火柴盒咁，藏喺個皮膚下邊。咁當佢再偵測到嗰個病人真係出現呢一個即係心跳唔正常嘅時候咧，嗰個心室跳動過速咧，佢呢個除顫器就發揮功能，就糾正翻嗰個唔正常嘅電流，救翻個病人條命。咁呢一個咧就有機會我哋即係有啲病人咧係需要做嘅。咁當然啦。佢救得翻就梗係要做啦，但係佢有啲人未必咁好彩噶嘛，救唔翻噶嘛。但係我哋咧就可能會判斷得到邊一啲病人咧，佢嗰個嘅猝死風險比較高。咁嗰啲嚟講咧，我哋都會即係趁佢未有事嘅時候咧，亦都會建議佢去裝定先。咁就嗰個嘅避免咗真係一出事嘅時候咧，就嗰個嘅救唔到。到一啲即係好後期，真係好嚴重，乜嘢方法都冇咧。咁喺外國咧，亦都有呢個所謂嘅心臟移植。咁但係大家知喺香港做心臟移植，根本上就嗰個嘅機會就比較渺茫好多啦。咁就嗰個嘅，咁所以嚟講咧，就喺香港亦都肯定就唔係常做一樣嘢。咁所以咧就嗰個嘅今日咧，我諗就即係同大家分享咗，即係呢個所謂嗰個阻塞型心肌肥厚症基本嗰個嘅個病因啦，嗰個嘅有幾普遍啦，有啲乜嘢嘅症狀啦，或者我哋有呢一個嘅有邊兩大嘅類型除咗呢一個阻塞型之外，亦都有啲非阻塞型。有咩方法可以幫我大家檢查到同埋有咩治療嗰個嘅方案藥物係點啦？嗰個嘅手術又係有啲咩選擇啦？同埋咧，有冇啲新嘅最近年嘅新嘅嗰個所謂嗰個嘅即係藥物嘅治療嘅方案？咁就嗰個同埋，當你有嘅時候，我哋其他屋企人應該點樣去呢一個嘅做啲篩查啊？咁今日我哋咧就曾經討論過，就係呢一啲嘅重點咁希望可以話到俾大家聽呢一個病有關嘅即係基本嗰個嘅認識啦咁如果大家再想重溫嘅，咁就當然亦都
如果係今次有呢一個嘅錄影，可以再睇啦嚇。咁同埋咧，我哋自己即係嗰個亦都可以喺YouTube 咧，亦都大家應該揾到好多呢啲咁嘅資訊嚇。咁就喺我哋自己個診所網頁咧，亦都有呢一個心肌肥厚症嘅好多資料。咁同埋咧，咁就如果大家 search 去 YouTube 咧，咁亦都可以 search 下我哋所謂一個醫生會客室嗰個頻道啊。咁曾經我同另外一啲嘅醫生咧做過啲訪問咧，就係討論呢一個嘅問題啊。咁就嗰個嘅就亦都可以大家去留意一下啊。今日我所講係咁多。羅醫生啦，咁咧我哋接住嚟咧就會係我哋嘅問答環節。如果大家頭先咧將你哋嘅問題咧寫咗喺你哋問題紙，但係仲未交俾工作人員嘅話咧，可以將你哋嘅問題紙而家舉手交俾我哋嘅工作人員。咁工作人員咧稍後咧就會將你問題咧交到我手上，我會代為咧向醫生發問嘅。好，咁呢個時候咧，我哋問一問同事咧，我哋 Q&A section 咧係咪照呢一個嘅形式去進行咧 ？Cam 都係錄得到㗎。OK 嘛？如果網上邊嘅朋友仔咧都係咧有任何嘅問題啦，都歡迎你咧喺網上提出啦。咁工作人員咧亦都會咧將佢轉交咧，亦都會喺有限嘅時間裏邊咧，期望可以解答到大家嘅問題嘅。咁喺發問嘅開始之前啦，都想問下醫生，頭先咧喺整個嘅一個嘅呢個嘅座談分享裏邊啦，見到咧原來其實真係幾乎可能係冇症狀，可以睇得到佢哋係肥厚型心肌症。咁但係頭先講到嚴重啲嘅就會係嗰個嘅阻塞性肥厚型心肌症。咁有冇話啲咩症狀咧？佢哋會明顯地睇得到自己有機會係阻塞性，係咪就係呼吸困難啊、胸口痛啊、心悸等等呢啲就已經其實見到自己有呢啲問題，就應該去做一啲嘅檢查或者篩查咁樣咧？呢個就絕對肯定係嘅，咁就因為呢啲都係一啲我哋常見嘅心臟嘅症狀啊。咁當你出現呢啲咁嘅症狀嘅時候咧，即使你係咪呢個病都好，都應該係要揾醫生去即係檢查一下。咁就嗰個嘅等醫生去判斷究竟有啲咩檢查對你嚟講係比較適合咯。咁就嗰個嘅當然啦，你冇症狀嘅時候，你亦都冇觸發到自己去睇醫生嘅原因啦嚇。咁嗰啲我哋有陣時就好難即係知道佢係咪呢個病啦。但係當你有症狀嘅時候，我覺得應該就係必須要檢查。頭先你講嘅症狀就係應該一定要㗎啦。咁頭先咧好快見到你咧話 stress test 咧，係咪其實跑步機或者自己做運動嘅時候咧有異常嘅症狀，就真係要去做下檢查啦？當你自己去做運動嘅時候，你都覺得有問題，咁我覺得應該正常，應該都揾醫生睇啦嚇。了解。咁就嗰個嘅所謂 stress test，頭先講啦，就係跑步機啦嚇。咁呢個跑步機可能係因為有其他原因去做嘅，唔係話你針對呢一個嘅去評估個肥厚型心肌症嘅嚇。咁變咗嚟講咧，就嗰個一路以來咧，我哋所謂跑步機好多時咧，大家知啦，我哋睇下有冇冠心病啊嘛，係嘛？睇下啲血管有冇塞啊嘛。咁呢啲嚟講咧，就嗰個嘅，但係你呢個跑步機出現唔正常咧，亦都唔係話100%完全就係純粹因為冠心病所引起嘅嚇。呢啲結構性嘅心臟問題都可以出現呢一個嘅唔正常嘅所謂跑步機嘅結果。咁呢一個咧就我哋要再詳細去評估，究竟係邊一類型嘅即係問題引起嗰個嘅唔正常嘅反應啊。嗰個嘅有陣時唔係話咁簡單。好，咁我而家手上面咧有2條嚟自我哋現場觀眾嘅問題啦。咁2條咧都係同有高血壓有關嘅。咁首先想問下咧，如果本身我哋係患有高血壓，會唔會比較容易有肥厚型心肌症？又或者會唔會係一個即係除咗基因遺傳之外，會唔會係一個主要嘅成因？同埋點樣預防？有冇辦法去預防嘅咧？嗱，呢個問題好好啊！咁首先第一咧就嗰個嘅，如果你有高血壓咧，頭先都講啦，佢係會導致心肌肥厚嘅。但係咧，我哋講緊呢個肥厚型心肌症咧，就唔係話因為血壓高引起嗰種嘅心肌肥厚啊，咁係兩回事嚟嘅啊。呢一個肥厚型心肌症咧係講緊佢嗰個嘅心臟肌肉嗰個嘅啲細胞唔正常，而引發出嚟嗰個嘅即係心肌肥厚啊，同血壓高係冇關係嘅。當然你本身血壓高，頭先都講啦，佢有機會導致心肌肥厚，但係通常心肌肥厚嗰個嘅即係比較一個勻循性嘅啊，周圍都係一度有一個嘅即係正常幅度嗰個嘅，即係大家都厚咗咁多嚇，咁就嗰個嘅，同埋咧一般嚟講，我哋好少見到即係好似肥厚型心肌症嗰啲咁嚴重嘅啊，咁就嗰個嘅，所以大家係有分別，同埋好多時咧就嗰個嘅有肥厚型心肌症嘅病人咧，佢個血壓其實都好正常。當然有陣時有啲人咧，我哋就好難判斷，因為佢可能真係又有血壓高，又有肥厚型心肌症，跟住你就嗰個病人就好多時問醫生啦，喂，咁我呢個會唔會係個高血壓而引起嘅咧嚇？咁有陣時醫生亦都唔能夠話個個都咁容易判斷得到，尤其是佢個高血壓咧，
成日都控制得唔好，好即係好差嘅，成次次都係200度嘅，咁呢啲有陣時我哋就比較難判斷啦。但係唔係喎，喂，你個係有高血壓，但係你高血壓2年啫嘛，你個高血壓成日都控制得好好嘅喎，好標準嘅喎，血壓量親咧都係120、130，下壓都係70、80，你而家個肌肉厚度成2 cm 喎，咁我覺得呢啲嘅情況咧就絕對唔同嗰個，唔係由於個高血壓引起咯。明白啦，咁咧另外一位嘅觀眾咧就問佢頭先我哋都撇除咗高血壓呢個嘅元素啦，咁但係咧佢本人嘅右心房比左心房大喎，咁會唔會有機會有呢一個嘅肥厚型心肌症咧？呢一個心房咧，通常咧就嗰個肥厚型心肌症咧係影響心室嘅，就唔係影響心房。心房咧嗰個嘅一般嚟講咧就唔係嗰個肥厚型心肌症主要影響嘅位置。咁就而通常咧嗰個肥厚型心肌症咧影響就左心室居多。咁就嗰個嘅右心室當然有陣時都會有，但係亦都即係主要係個左心室。咁如果你純粹係話你嘅右心房係大啲，咁我相信同呢個肥厚型心肌症應該就扯唔到關係。反而如果你又係右心房脹大咧，有陣時我哋要睇下，喂，本身你個右邊嘅心臟有冇啲咩特別嘅問題啊？尤其是你嗰個右邊嘅心瓣會唔會有陣時有問題？會唔會有陣時你右邊心瓣生得唔好啊？所以導致你嗰個右心房特別容易脹大啊？或者會唔會個肺循環方面或者肺有事令到所以個右心會大咧咁呢啲我諗就我哋主要考慮，就唔係嗰個肥厚型心肌症。明白，唔該羅醫生。咁嚟到我哋最後一條問題啦，想請教一下咧，我哋心肌肥厚咧會引致心臟發大啦。咁請問要發大到乜嘢嘅程度先至要處理咧？我哋就唔會話去咁樣睇嘅，咁就嗰個嘅咁嗱，當然啦，就嗰個嘅肥厚型心肌症咧，第一佢嗰個嘅主要咧，嗰個左心室咧，佢就唔會話擴張嘅，通常唔會擴大咗但係咧個肌肉就增厚咗，反而咧佢嗰個嘅當你肌肉增厚嘅時候咧，變相佢個空間咧入邊個空間就會反而細咗添，狹窄咗因為你嗰啲肌肉會壓住咗嗰啲即係心臟中間嘅空間啊嘛咁呢啲嚟講咧，通常佢嗰個嘅心臟我哋量度佢個空間嗰個嘅即係相對嚟講比較細咁當然咧，頭先都講啦，有陣時有啲人咧，佢嗰個嘅即係佢會影響個左心房，反而呢啲病人咧，佢嗰個嘅有呢啲病嘅時候咧，嗰個嘅左心房就會擴大嘅咁就嗰個嘅就因為佢嗰個左心室嗰啲引起，但係我哋又唔會話因為個左心房擴大到幾多去做啲乜嘢嘅其他唔同嘅治療嘅方案我哋都係針對佢本身嗰個病個基本個原理去醫嘅啫咁頭先講咧就嗰個嘅有啲人咧，喂，有少部分嘅人佢可能即係呢個病好耐時間，本身咧就係一個阻塞型心肌病，但係咧到到後期咧個心臟就會變咗擴張導致心臟嗰個嘅即係功能減弱令到咧心臟收縮功能都變差。咁呢啲你話去到幾多就比較嚴重，或者幾多要考慮治療咧？咁就嗰個嘅我哋冇一個咁嘅標準。咁我哋最主要就睇下究竟佢嗰個心臟功能係點樣樣收縮嘅功能去到咩地步，而判斷究竟我哋用乜嘢嘅藥去醫佢就唔係話個心臟大到咩 size 呢一個嘅咁樣咁簡單去判斷。Thank you，再一次咧，多謝心臟科專科羅君健醫生為我哋帶嚟咧咁精彩嘅講解啦。期望大家咧對於呢個病症咧都有更多嘅了解。如果再有其他嘅疑問咧，當然咧記住要定期身體檢查啦，或者向你嘅家庭醫生咧查詢啦。再一次多謝大家嘅出席。咁咧作為有更多嘅資訊啦，大家就記住咧要留意住我哋關心你心嘅 Facebook， 我哋最新活動嘅資訊。咁另外啦，預告定咧我哋9月28號咧喺荃灣御景新城嘅中庭咧會有我哋關心30載分享嘉年華暨世界心臟月展覽，咁到時候咧亦都會有唔同嘅醫生為大家帶嚟講座啦，會有攤位遊戲啦，同埋表演活動，期望到時見到大家，亦都可以了解更多心臟有關嘅資訊啦。今日再一次多謝大家出席，同埋我哋羅醫生嘅分享，thank you，期望下次活動再次見到大家，拜拜。